Hello Freya，我哋上一集咧介紹過上面嗰個字嘅，你對住個 IPA 讀下。成個字咧 Sophia 係啦，咁下邊嗰個字咧就係上面嗰個 Sophia 前邊再加個 PER 呢個串法，咁會係點讀咧？你估下 Persevere Persevere， 你估 persevere 係咪？係 PR Persevere，總之後邊都係 Sophia 啦，係咪？係，我哋知道啦，呢個就係真係估下啫。估下好 Speculation，你估下睇下啱唔啱？嗱，開估睇下個 IPA 係點？好啦，係咁樣嘅。呢個字咧有3個音節，有一個唔係有2個重音，一個 secondary， 一個 primary 嘅 stress。咁我哋做個 IPA 試下先啦喎。一開始ear 係啦，後邊紅色線間住嗰個係一個雙母音 ear，同呢個一樣嘅。喂，但係咧今次後邊嗰個音節咧唔係 Sophia 喎，係 Sophia 喎，見唔見到啊？係 Sophia。咁成個字咧，成個字點讀啊？ Persevere 係啦，因為一開始咧佢已經係一個 stress 嚟嘅，係 secondary stress， 所以一開始就要相對大聲高音噶啦。咁啊 Freya 示範得好好，咁啊你再試多次啊。Persevere 係啊 fear 嗰個咧係個 primary stress， 係最高音最大聲嘅，讀多次啊。Persevere 係啦，咁呢個例子又話俾大家聽，一樣嘅串法喺唔同嘅字入邊咧可以唔同發音嘅喎，所以大家唔好理所當然咁樣靠嗰個串法去估嗰個讀音啊。Phonics 係Phonics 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問題咯。係啊，最大嘅問題就係咁樣啦，所以大家學下 IPA 啦，唔難學嘅。咁我哋一齊聽下字典點樣讀。Severe, persevere, persevere, 中文係堅持或者不屈不撓，即係遇到困難都唔放棄，繼續努力。even when things get hard, you must persevere. 即使事情變得困難，你都要堅持。She persevered through all the challenges and succeeded. 她克服所有挑戰，最終成功。To achieve your goals, you have to persevere every day. 要達成目標，你每天都要堅持努力。